牛蒡又稱東洋人參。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呢，就會記得早前電視台委託咗我示範2個牛蒡嘅菜式，就係咁樣，我對牛蒡嘅鍾愛就停唔到啦。我哋首先將牛蒡洗乾淨，唔使刨皮㗎，就咁用刀刮走表皮就得㗎啦。將整條牛蒡切薄片，唔使分邊啲嫩啲邊啲粗啲㗎，只要好均勻咁切片，切到好似我呢一啲咁薄，再切幼絲，咁就唔會影響到口感㗎啦。切好咗嘅牛蒡要浸入凍滾水裡面，有陣時我哋會加啲醋同埋檸檬汁，以防佢變色嘅。點解用凍滾水？之後你就會知道㗎啦。就咁炒牛蒡會好單調㗎，所以會再切一啲嘅甘筍絲，令呢個菜式有另外一種口感同埋甜味。呢個都係日本人慣常嘅配搭嚟㗎。可以炒啦。少少油就可以炒勻牛蒡絲同埋甘筍絲㗎啦。你可以加入少少嘅新鮮辣椒水，我就用咗1茶匙嘅辣椒粉。放心啦，唔辣㗎，但係就會令到個味道香口好多啦。仲有醬汁要預備喎，日本嘅料理酒。如果冇呢，我哋可以用米酒加少少水代替㗎。日本醬油，仲有就係味淋啦，就係咁多啦。加埋入去大火炒勻，炒到佢收水為止。等啲味道俾牛蒡絲同埋甘筍絲吸收晒，熄火之後就可以加麻油啦。食得啦！咁樣煮法好好味㗎，又爽口。牛蒡對你好好㗎，佢可以穩定情緒，仲會降血壓、血脂，加埋豐富嘅膳食纖維。食咗之後，無論個心同埋肚仔都舒服晒啊！所以我時時都覺得喜悅嘅味道其實可以隨手可得㗎。